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yan，歡迎嚟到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埋呢個烈慾狂火 X 嘅擴充包。咁上次就開咗呢個10包組合嘅，係啦。咁今次開埋呢個擴充包。咁呢一彈嘅話，其實都係呢個抽呢個噴火龍嘅 SAR 啦，因為同一張圖入邊有個叫做進化鏈喺度，咁就幾特別嘅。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抽得中啦，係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箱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咁我哋就總結下個成績先啦。EX 方面呢，就係即係 RR 方面就呢4張嘅，跟住就來電汪就係呢個 AR 3張，其中1張榮源同埋呢個樂天河童啊。咁大獎方面呢，就1張能量嘅，同埋1張正常嘅 SR 大獎。燃火能量同埋超級克拉克羅斯，係啦。OK， 咁今日嘅開箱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